喺呢啲吧台度食，呢度有海景。魚海佬蝦湯麵到咗，湯味咧就好濃。大家好，我係 Lucky Star。喺11月4號嗰日咧，我哋就行尖沙咀，大約喺4點零鐘嘅時候就諗下，不如揾啲嘢食啦。咁就諗起 Edico 呢個網站咧，有啲餐廳咧喺某啲時段咧係會做特價嘅。俾我揾到一間咧5點鐘係做半價嘅，咁我可以趕得切行過去。餐廳嘅名稱係一環拉麵，個位置咧喺海港城海運大廈地下 OTG 59號鋪。可能平日嘅關係，呢個時段入去咧好少客人咋。一入到去咧係收銀處。咁我同佢講，我喺 Edico 訂位，咁係有半價。佢話係啊，可以半價。不過每一個人咧一定要叫一碗拉麵，而呢碗拉麵咧係正價嘅收費拉麵，加一服務費咧，收費係以碗麵嘅正價收加一。當其時其實我哋兩個咧都唔醒起，係喎，呢個時段係下午茶時段嚟嘅喎，咁又有下午茶嘅選擇。咁我哋就諗嚟諗去比較下，究竟半價抵啊，定係食嗰個下午茶抵呢？手機掃碼落單，咁款式原來唔係好多嘅啫。佢真係主要咧係做幾款拉麵，同埋做一啲餃子同埋少少嘅小食。下午茶嘅選擇咧就係啲套餐嚟嘅，但係38蚊咧就已經有交易咯喎。下午茶餐咧嘅組合，1號餐咧係餃子定食。有2款，38蚊咧有6隻餃子，1碗飯，1罐可樂。48蚊咧就有9隻餃子，1罐可樂，1碗飯。2號套餐咧就係招牌拉麵，48蚊，原味嘅蝦湯拉麵，日本番茄蝦湯拉麵，特濃蝦汁叉燒拌麵。49蚊咧有適量嘅豚骨蝦湯拉麵。辛辣蝦湯拉麵，50蚊咧就係濃厚豚骨蝦湯拉麵。所有下午茶嘅套餐咧都包1罐可樂，另外可以追加一啲小食。呢款1人拉麵套餐咧128蚊，第2份咧就半價。咁佢下面注明咗咧就係話一定要2個人一齊先可以使用。唔可以同其他折扣一齊用嘅。見到寫住60分鐘餃子放題，如果你食一碗拉麵加38蚊，就可以食餃子放題60分鐘。最後咧，我哋揀咗北海道牛乳車海佬拉麵98蚊，呢個係茶餐裏邊冇嘅。另外一款咧，我哋揀咗日本番茄蝦湯拉麵，茶餐裏邊係有嘅，呢個係78蚊。佢哋台面咧有呢一張叫做美味之解密，係有寫明佢哋嗰啲湯麵係用乜嘢材料同埋咩成分嘅組合去做出嚟。落咗單之後咧，我就拍攝餐廳嘅環境。其實一入嚟嘅時候咧，我哋係完全冇睇清楚個餐廳。見到卡位就坐落去，跟住我轉個身一拍，原來呢度係海景餐廳嚟㗎，有咁靚嘅海景，維港景色，啲人坐喺度食下麵，傾下偈，望住個海，好爽好自在啊！真係估唔到啊！38蚊起已經可以有一個咁靚維港海景嘅餐廳。如果下次再嚟呢，一定要揀呢個位置坐。呢間餐廳原來好長好深嘅，我哋係坐右手邊嗰啲卡位嘅位置。
靠牆邊咧，自己斟水呢個掣咧好實，好難撳嘅，係凍水嚟嘅。台面咧就有呢個係蒜蓉嚟嘅，都幾好味。有啲拉麵胡椒同埋啲七味粉。碗麵到咗啦，北海道牛魚車海老拉麵98蚊。麵就有一隻蝦，我哋揀咗幼麵，幼麵嘅麵質就都冇乜特別嘅，係咬落去有少少爽口咁樣，就有啲京葱絲，有2片係雞胸肉，但係雞胸肉咧朋友話冇乜味嘅，隻蛋溫泉蛋就幾好味。朋友話呢隻蝦咧冇乜味嘅，啲蝦肉有啲硬。我呢碗係粗麵，原來粗麵同幼麵係爭好少嘅啫，唔係粗好多，入口真係爽爽地、硬硬地咁樣。溫泉蛋就好味，呢片豬臀肉係得1片嘅啫，咁就好薄。冇咩特別味嘅，有2片佢係寫住話日本番茄，反而咧呢啲唔知係咪佢所講嗰種蝦酥咧，炸佢係鮮鮮啲，係入口脆嘅，不過如果你浸耐咗就好快腍噶啦，幾好食。呢啲一粒咧，呢個炸酥咧就幾好食。個湯底咧，我呢個湯係蝦湯底，幾濃嘅，幾好味。我初以為咧番茄咧就係有番茄味嘅湯咯，原來唔係嘅，係有2片番茄，日本番茄，跟住係有濃湯味咁樣。溫泉蛋最好食噶啦。咁如果飲咗我嗰蝦湯味咧，就試朋友呢個係豬骨湯味。就淡咗好多咯，就覺得我呢個湯底好味啲。食飽啦，睇下個天色轉咗啦，哇！食飽天黑咗啦，呢個海景真係好靚啊！我哋攞嘢多，如果唔係坐喺呢度好啊。哇！呢個海景幾靚。佢呢度咧仲有咩嘅喎？仲有呢幾個位嘅，3個位。呢3個位咁樣望住海景食嘢係幾爽喎！嗱，而家夜景嘅時間啦，望到天星碼頭，而家有啲燈光反光添。哇！對住嗰個海景食嘢係幾靚。行到出門口呢個位置咧，原來可以買呢啲一盒盒嘅拉麵返去，裡面有2個拉麵。呢款鹽味、醬油味。哦，大眾點評商圈人氣好店2024。呢啲一盒盒係啲味噌嗰啲鹽味嚟㗎。你話個湯底？嚇，即係而家一盒盒嗰啲咧，係
即係買翻去就落去嗰啲麵嗰度。係啊，自己煮啦。哦，係啦，咁就有鹽味、味增、醬油3個口味嘅，但係佢嘅湯底都係全蝦湯。哦，係啦，咁幾錢一盒啊？ 68蚊。佢一盒裏邊有哦，係喎，兩個。 68蚊。佢一盒裏邊有2個麵包嘅，咁樣。哦，裏邊呢盒嘢有麵喺度嘅。係啦，係2個麵包。哦，咁樣，我再影下先。可以啊，可以啊，可以啊。哦，呢個就係換購嘅。係啦，一整粒我哋收。哦，嘅 T-shirt 嚟嘅。係啦。哦。呢一餐呢98再加78，半價咗之後係88蚊，原價嘅加一係17個6，總數係106蚊。希望大家喜歡我今次嘅分享，多謝大家收睇，請點讚、分享、訂閱。Have a nice day！